總價150萬就可以攞低珠海北一套3層嘅別墅啊，上面2層，地下1層啊，真係呢個就係花園啦，有天有地有花園啦，首計20萬，月供4500蚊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哇，專屬你嘅尊貴入戶啊！嗱，再睇睇啊，我哋嘅房間啦，嗱，高鐵直接返香港西九龍站啊啦，哇，交通非常之方便，6班車。咁你哋會問啦，衣食住行方唔方便啊？嗱，萬達廣場5分鐘嘅距離就到啦，嗱，大潤發商場都係5分鐘，5分鐘到達我哋嘅輕軌站啊啦。咁平時你返嚟同啲朋友玩下德州撲克、愛宴係嘛？呢啲咪享受咯，同埋飲下酒，你可以整個卡拉 OK 房都 OK 噶，唱下歌仔，仲喺呢度做下 gym 啦。呢個地下室非常之大嘅，都係全贈送噶。呢個主人房啱唔啱你嘅 feel 啊？成50幾個方啊嗱，真係住喺呢個別墅，哇，係一種人生嘅享受啊嗱！咁辛苦做乜嘢？買套屬於自己嘅別墅啦。再睇睇我哋其他房間啦嗱，總價150萬，首期20萬，月供4500蚊，你就可以攞低一套別墅啦。有天有地有花園，咁靚咁筍，想唔想了解？連呢間房間都係贈送㗎。有興趣評論區留言啦，我 send 資料俾你參考啊！